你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教學影片，就快啲訂閱啦！先，生活的轉變即係 change，有啲咩令到我哋改變咗嘅呢？資訊科技怎樣為我們的生活帶來方便？呢啲字咧，頭先我哋都有睇過嘅。資訊科技點樣可以幫我哋咧帶嚟一啲方便？係咪？呢一度講咩咧？我哋以前咧，大概20年前啦，冇乜人用手機嘅時候咧，大家係睇新聞係點樣睇嘅咧？除咗打開電視望住新聞主播播新聞之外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喺呢一啲報章雜誌嗰度去睇新聞嘅。報章雜誌咧係紙本，喺報紙檔度會見到啦，或者可能喺屋企樓下，每一日可能保安都會幫你收集一啲報紙，咁你就可以攞嚟睇當日嘅信息、當日嘅即時新聞、當日嘅新聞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唔需要報紙呢一樣嘢，因為所有嘢都可以喺呢一度嗰部電話嗰度睇到噶咯喎。咁呢一樣嘢亦都係一個 example of 資訊科技點樣為我哋嘅生活帶嚟方便。OK，第二啦，仲有啲咩用呢？資訊科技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地圖嘅作用。有冇試過出去街嘅時候揾路揾唔到或者蕩失路呢？以前冇電話嘅時候呢，我哋全部都要用咁大本地圖周圍揾路㗎。但係咧，而家唔同咗啦。我哋而家有個電話，只要打開個 app，例如 Google Map 啊，或者有一啲地圖嘅 map 咧，地圖嘅 app 咧，可以幫到我哋俾個 direction 我哋。咁我哋咪唔使再 hold 住呢一啲 physical 嘅地圖咯，又唔使諗下啊，又重啦，又唔知點樣去收埋呢一啲嘢啦。如果去行山嘅話，都唔係咁方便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而家我哋呢一啲地圖都可以 install 喺我哋個 app 入面噶咯喎，即係我哋嘅手機入面噶咯喎。呢一個都係屬於資訊科技帶俾我哋嘅生活嘅方便。我哋仲可以做啲咩咧？電子錢包。即係話我哋可以用我哋嘅電話去俾錢噶咯喎，每個人都會有個咁樣嘅銀包嘅。以前咧，我哋咧出出入入，經常都會用到呢個銀包，只要食飯俾錢啊，任何時候都會用。後尾咧，去到而家咧，我哋好多時候都可以用電話去代替俾現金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可以帶少一樣嘢出街咯喎。第四，意見表達網頁。好多時候，一啲公司啊、政府機構啊，你用完佢嘅服務之後，佢都會好想知道你對佢哋嘅意見係點樣，或者你想去作一啲投訴嘅時候咧，以前都要寫信寄過去，對方先知道你，哦，原來你要投訴啲乜嘢咁樣。而家我哋可以上去嗰個公司嘅網站，利用我哋嘅電子產品，例如 iPad 或者電腦或者手機，就已經可以做到意見表達嘅嘢㗎啦。意見表達網頁，OK，好，我哋咧有4樣嘢，呢四個係 example 嚟嘅，可以回答到呢個問題。點樣呢四個 example 咧，就可以充分咁樣解釋咗資訊科技平時點樣幫我哋嘅生活帶嚟方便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下面，看看思悦和表哥怎樣利用互聯網提供的資源來進行網上學習。OK，利用互聯網提供嘅，即係咧用互聯網可以做到嘅資源，資源即係 resources。
去幫佢哋做網上學習，即係話佢哋讀書嗰方面咧，我哋點樣可以用互聯網啦，透過電子產品啦，去學到我哋需要學嘅嘢咧？網上學習，咁即係放大啲咧。OK，網上學習。思月話：我想學習製作 Scratch 遊戲，我們到圖書館借閱有關書籍吧。表哥就話：網上也有不少相關的學習資源，我們一起於網上學習吧。思月呢，佢嘅意思係佢話我想學一啲點樣去整一個 Scratch 遊戲喎。遊戲即係 game 啦，製作咧即係自己一手一腳去整出嚟製作。我哋去圖書館嗰度借閱，去借一本有關於我頭先所講嘅呢一啲嘢嘅書籍吧。書籍借閱，借閱。段哥就話，其實網上面都會有唔少相關嘅學習資源喎，即係佢想揾嘅嘢，其實喺網上面已經揾到啦，未必要去圖書館揾㗎喎。網上面都有唔少佢所講嘅一啲學習資源，佢想學嘅嘢，一啲信息就叫做學習資源。我哋一齊喺網上面學習啦，網上學習。sorry。網上網上學習，瀏覽教學網頁，瀏覽教學網頁，瀏覽。頭先呢個覽字咧，呢個覽字好多筆畫喎，喺上面都有出現過，就係遊覽啦。我頭先有講過覽字，佢代表啲咩咧？覽字咧，下面呢度有個見唔見到一個見字喺度咧？其實咧，佢嘅意思咧係用眼去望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用到覽呢個字嘅啫喎，噶咯喎。瀏覽即係咧，你用個眼睛去睇下呢一個教學網頁係做咩嘅，所以只要有遊覽有覽呢個字嘅話，即係用到眼睛去望。咁我哋佢嘅瀏覽教學網頁，即係去睇下有啲咩關於教學嘅一啲網站。喺個互聯網上面，喺個 Internet 上面，跟住啦，觀看教學短片，觀看教學短片，觀看即係睇咁解。當我哋睇短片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用到呢個字觀看。再專心少少嘅觀，用眼睛睇，再專心少少，我哋就會用呢個詞語啦。觀看、瀏覽咧，好多時候講緊，好似表面睇嘅，冇咁專心去望一啲好仔細嘅信息。主要咧就係即係一路 scroll down 咁樣，一路 scroll down 咁樣去睇，唔係話好仔細、好專心咁樣睇。咁我哋就會用到瀏覽呢個字。好專心咁樣睇嘅話咧，尤其是講緊一啲短片嘅時候咧，咁就係用觀看呢兩個字啦。OK，下面佢話我成功製作出這個 Scratch 遊戲了。佢話我成功，即係我做到啦，我製作到呢一個 Scratch 嘅遊戲啦。即係話佢用呢一三步就幫到佢去做一樣佢想做嘅嘢咯喎。
3，在日常生活中，你怎樣應用資訊科技和互聯網？與同學分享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你怎樣應用資訊科技和互聯網？與同學分享。喺平時嘅生活入面呢，你會點樣去用到呢一啲資訊科技同埋互聯網呢？互聯網即係 Internet，資訊科技即係關於 technology 嘅 information。我哋同同學分享下咁樣。下面啦，知多一點點。就話咧，政府和民間機構有哪些措施和計劃，致力使所有香港市民享有使用互聯網的權利？政府或民間機構有哪些措施和計劃，致力使所有香港市民享有使用互聯網的權利？政府即係我哋嘅 government 啦，同埋民間機構即係一啲喺我哋平時會接觸到嘅公司，民間即係即係人民咁解，機構咧即係大公司。有邊一啲措施，即係佢用咗啲乜嘢嘅方法，同埋有啲咩計劃去令到我哋香港嘅市民有得用到互聯網嘅權利咧？呢一個係如果你想知多啲嘅話咧，我就 scan 呢個 QR code 入去，應該會有相關嘅答案㗎啦。OK，重點概念。頭先讀咗咁多，我哋學咗啲乜嘢嘅咧？呢一度有個 summary 喺度喎。善用資訊科技，善用資訊科技，善用嘅意思咧，即係 make use of it，即係呢一樣嘢對我哋有好處嘅，我哋去用好佢。講緊嘅就係資訊科技。資訊有講過係咩啦？information，科技即係 technology。點樣去善用呢一樣嘢咧？就係我哋可以喺互聯網上面搜尋資訊啦，去揾我哋想需要嘅嘢啦。搜尋即係揾咁解，可以做網上消費啦，可以即係如果你要 shopping 嘅話，可以唔使特登親身去 shopping mall，咁你可以係喺網上面去做呢一個買賣嘅嘢啦，同埋可以喺網上學習喎，即係我而家就 exactly 做緊呢一樣嘢啦。網上學習，我喺網上面錄低咗你常識科嘅所有嘅 information，然之後我 send 咗俾你，咁你咪可以喺網上學習咯。網上即係 online 咁解，使嘟嘟更便利。咁你諗下係咩先？可以停一停個 video，諗下頭先講過呢一啲資訊科技，我哋學咗有唔同嘅方法去用佢之後，可以令到啲乜嘢更加方便。係啦，其實咧就係等我試下寫出嚟先。咩字咧？呢個係生活，哎呀，寫得有啲核突添。你可唔可以寫喺本簿上面寫靚啲啊？生活，使生活更便利。唔得，太核突啦，我要 delete 咗佢。唔該，你寫喺你嘅功課簿上面啦，用你支筆。
而家我要 delete 晒佢啦。我頭先講嘅功課簿咧，即係寫喺你嘅 notebook 上面。如果冇進步，我哋保證學費全數退還。我哋嘅學生進步率高達97%，喺我哋嘅 KMS 教學系統，除咗幫學生鞏固課文基礎知識，更重要嘅係教授考試重點、技巧、方法同埋必考題目，令你極速進步，考試攞高分。我哋今個月只收8位學生，成功登記參加免費試堂，仲可以額外得到藍牙耳機。快啲按下邊個掣登記報名啦！上堂見。